秒，15、10秒。OK，drivers ready。賽員準備。好，等等。Marshall 就係Marshall 喺嗰度 OK 得啦。聽安聲起喎。我諗到頭3部車順利打咗出嚟，咁啊睇下改 A、B 先知道邊一個打邊個啦。下一組係 C 組啊，3部都好似啊，除咗 Luca Marini 比較容易認啲。直路小心啊，胡蘇明。Tommy 頭車2車加期3車加號，係新肉搏啦，開始。中間位置小心3架。好，等盡力繼續冇事啦，清咗。睇翻頭3架車，頭2車先望住。哎呦，嘉琪爭少少揾到個位。時間嚟講咧就係嘉琪快嘅24.0啱啱。咁啊，嘉豪係3車。哎呀 ，Tommy 自己，唔係 Tommy 前面嘅，冇事。到 C 組嘅朋友都預備啦嚇，好快到你哋啦。喂，胡蘇明翻入嚟先啊，胡蘇明。就周小心，後邊喂，8號位，後邊。我諗啊，而家變咗啊4車加豪啊。哎呀，跌咗啦，嘉琪。好，嘉琪啊跌咗。文仔帶頭啦，咁就。咁啊，嘉豪行緊23.6啊。嘉豪有啲。我嘉豪而家4車。咁啊5車 Ivan， 6車尖波，6車豪哥，7車尖波。咁啊暫時單圈最快都係嘉豪23.6啊，仲有2分半。文仔應該大咗好多喎，4秒。文仔帶嚟咗4秒4啊！咁啊，見到文仔開始同頭先嗰個揸法開始有少少保守啦。咁啊，車身號碼1號啊。咁啊，應該係 George Martin 嗰個頭盔啊。今年冇乜過車嘅型頭冇乜，今年真係少。C 組嘅都 stand by 啦，隨時。前面小心，有車吸咗，反咗。喺右邊小心 ，OK 冇事。哎呀，又係佢。太平靜啦係嘛，小肥，太平靜啦係嘛，係啊，唔算好機會。咁啊，嘉琪23.7，康明24.0，康基24.0，嘉豪23.6。咁啊，4車同頭車都相差咗9秒。康基同哇，越大越遠啦，2秒2，康明同嘉琪。仲有1分鐘。小心讓車啊！注意讓車啊！咁樣嘉琪23.2啊，0.8啊，仲有50秒。咁睇嚟開始進入戲肉啦。咁可能 George Martin 冇胎啊，有機會。中間位置。好啦，我頭2車而家近㗎啦，仲有30秒。
咁啊，但係見到啊 Tommy 見到嘉琪近咗之後，又揸翻快少少。好啊，C 組嘅朋友，我哋準備啊，C 組。小心啊！唔好放車住，唔好放車住。OK， 放得。好啦，近啦，過咗，嘉琪過咗，不過而家出咗去。啊，直路，哇，直路尾好在冇攬車，哎呀，冇事，走得。執頭車先啊！執頭車先啊！ C 組嘅朋友都準備啦，好快到你哋啦。仲揸嘉琪未衝，豪哥未衝，豪哥衝咗爭嘉琪，仲有血。 好啦，咁啊文仔以2轉1啊，順利衛冕啊！咁啊嘉琪就2車暫時，3車嘉豪，4車漢記，5車豪哥，暫時總成績嘅排名啊！好 C 組嘅準備啦，C 組。